本土民主反共，普羅政治民聲起義。My Radio 2016。擁抱大香港主義，香港地，香港人做主持。大香港早晨，香港早晨，香港早晨。早晨，大香港早晨，翻嚟第三節咧，呢個係 My Radio 同埋熱血時報聯播個早晨節目《大香港早晨》啦。今朝有阿 Tom 啦，我鄭松泰同埋 Christina 相結推咪嘅。嗱，第三節咧都係我哋都係需要做個電話訪問。咁點解咧？因為呢一單嘢咧都係尋日喺網絡上啦，甚至上到主流媒體一個即係都幾熱話嘅一個話題。動物界嘅熱話。關公災難啊，所謂嘅。你覺得關公災難？唔係啊，因為我喺嗰個 page 嗰度見到。你話喺公關災難個 page 嗰度出現咗，你又見到。咁我哋講緊邊單嘢？我哋就講緊一間貓 cafe 嘅，就叫流浪貓公館。咁咧就喺尋日咧就係響好多唔同嘅page 啦，同埋新聞都有講到，就係話呢一間咧貓 cafe 咧，佢就即係之前咧就係有一位嘅佢個老闆啦，叫陳生啦，叫阿 J 啦，咁佢應承咗咧就係領養咗一隻流浪貓嘅，兩隻係啦，一對流浪貓嘅，男女應該係啦。咁呢一對流浪貓咧，當時佢領養嘅時候就用咗自己屋企嘅住址啦，去作為嘅一啲嘅，譬如因為通常我哋係因為我哋都會做家訪，睇下會唔會裝貓窗啊，或者紗網啊等等啦。咁咧但係之後咧咁就響呢一個嘅有紮 WhatsApp 嗰個 cap 圖走出嚟啦，就揾翻就係有個貓義工同呢位嗰個領養人士呢位 J 嘅對話，就牽涉咗頭先泰博所講嘅啦，就係由呢個領養之前講嘅話一啲講法，即係領養之前要做啲嘢噶嘛，要家訪要做手續，或者你領養一隻定兩隻啊？你係唔想睇下啲貓屎啊？會唔會幫佢做絕育啊？講咗呢扎嘢。到嗰個 cap 圖咧，就係領養之後啦，發生問題，乜嘢問題咧？就係呢個貓你領養啲流浪貓，我哋熱血貓民都有做捕捉、絕育、放回啊嘛。咁如果你就算做領養嗰啲，其實都會係要求領養人士喺適當嘅年紀咧，就做個絕育嘅手術嘅，咁令到啲貓咧就唔好再亂咁生啦，咁各樣。唔係咁啊，解決流浪貓。唔單止係咁樣啦，咁佢呢條友就仲更加嘅就係話本身係用個住址啦，跟住擺咗個貓 cafe 啦，然之後咧就係嗰個貓義工就發現到佢係唔單止冇做絕育嘅，更加誇張嘅就係生埋添，OK 生咗一竇貓嘅。咁啊，當呢個義工走去對佢質詢嘅時候啦，咁就係好撚串，非常之串嘴嘅，串到一個地步嘅係簡直就係需要講錯。你白痴義工乖撚事啊！嗰隻貓我㗎咁嗰啲。佢直情咁樣講嘅，佢話覺得啊啲貓喺你啲義工手上面咧好慘啊，俾你哋控制佢哋坐監咁，你哋自己反省下啦，不知所謂咁樣。黐狗即係話又話啲貓係天生天養啊，咁而家啲貓都係屬於我㗎啦，你哋已經冇權過問啦咁樣。好，咁我哋就住呢件事咧，所以咧我哋就直接係打電話俾呢一個嘅我哋一直跟進嘅熱血貓民啊，就係關於呢一個捕捉絕育放回政策。咁當然啦，呢個係一個領養嘅問題啦，亦都係即係同我哋一直以嚟都講一樣嘢。即係首先搞清楚先，我哋講清楚，今次嗰個阿 J 嗰個領養嗰個組織咧，就唔係熱血貓民，就其他組織嚟嘅。不過我哋熱血貓民咧就都有做呢啲領養日啦，我哋都做過啦領養貓嘅嘢。咁啊，所以問翻熱血貓民。本身呢啲領養會點做咯，或者應該點做咯？同埋呢件事嘅話，我都覺得最直接係反映一樣嘢，就係話俾大家聽，做動物政策係非常非常耗費心機啦、時間，同埋係會隨時面對住呢啲撲街嘅啲情況。咁好，我哋今日咧就打電話就揾咗 Sammy 就接受我哋嘅訪問嘅。早晨 ，Sammy。係早晨，係早晨，係早晨。喂，咁今朝早咧就揾你就係講一講翻呢班流浪貓公館呢單嘢啦。咁你自己對呢單有咩睇法咧？呢個我都亦都係覺得呢一個領養者啦，咁亦都係非常之有問題啦。因為睇翻嗱之前嗰啲 WhatsApp 咧，咁佢就係本身亦都係應承咗嗱，佢嗰個義工啦，就有啲領養條件就俾翻呢一個即係阿 J 係咪啊？係啊。
係啦，咁就佢即係譬如話需要家訪啊、裝窗網啊，咁啊要絕育啊，咁其實咁嗰個 J 咧，亦都喺個 WhatsApp 上邊咧，全部答晒話睇過晒，亦都可以全部做到。係阿 Sammy，我補一補嗰個資料啊，就嗰個領養條件6項嘅，真係好短嘅啫。一就需要家訪，二就係家裏必須安裝窗網，三就係貓貓適合年齡時需要安排做絕育手術，四貓貓不可轉讓給其他人，五需與義工保持聯絡，六就係一對領養優先，跟住佢就話 yes sure， 所有都可以做得到，呢個就係領養之前嘅。係冇錯，咁就嗱，咁既然嗱，你第一樣嘢，咁你呢個係應承咗嘅，咁係其實都係一個口頭承諾嚟嘅。你既然應承得個貓義工，咁個貓義工先至因為你嘅承諾，佢先至放心俾我即係俾佢哋嘅貓俾呢個領養者。咁但係你而家違反承諾之餘，仲要咁樣即係出 post 出嚟，就係話而家隻貓已經係我㗎啦，咁就你理得我點樣啦？咁同埋咧以我即係我角度嚟講咧，咁其實你貓你拎得翻屋企，咁你其實就係應該係當你屋企一份子，同埋係寵物嚟嘅，就唔應該話即係放喺呢啲即係貓咖啡啊，即係俾人玩啊咁樣嘅。咁其實我想問翻咧，譬如好似我哋熱血貓民都做過啲領養嘅服務啊，或者做過領養日啦。咁其實一般嚟講，或者就講翻熱血貓民啦，認為應該個領養譬如嗰啲領養條件啊，佢譬如好似今次嗰個領養組織，佢做得足唔足咧？或者我哋熱血貓民嘅做法有冇唔一樣嘅咧？嗱，領養條件足唔足咧？其實我相信咧一般即係嘅義工嚟講咧，個領養條件咧不外乎都係即係呢幾樣嘅啫。係。咁但係咧呢一個咧就我唔清楚個義工有冇親身上過佢屋企做家訪。係啦。咁如果係譬如話以我平時我做開家訪嚟講咧，咁我就一定係會即係親身上翻去領養者個屋企檢查窗網啊，咁同埋即係會花少少時間同個領養者傾一傾，即係睇下佢哋有冇啲即係係咪有冇啲咩怪異情況啊咁樣，先至決定再俾唔俾隻貓佢領養嘅。咁譬如咧，唔好意思，我譬如好似其中有一點就係話，適當嘅年齡就要做絕育手術啦。咁有冇一個講法，乜嘢係適當年齡咧？嗱，咁其實呢一個咧就睇翻個主人自己啦。嗱，因為如果貓嘅嚟講咧，咁我哋一般嚟講就譬如話6至9個月就叫做即係譬如話成貓之後咧都可以開始絕育㗎啦。係。咁但係即係有啲人咧，即係譬如話中意個即係譬如話貓絕咗育之後咧，咁佢個頭咧即係會即係點樣講咧？應該有啲人中意隻貓個 size 大少少嘅，咁佢就可能會比較遲少少，即係等個貓再大定少少先至去絕育嘅。係啦。咁就呢一個就冇話定義一定係要幾時一個即係冇話一定有個規限幾時一定之內一定要絕育，咁就即係睇翻自己個主人嘅意願咯，呢樣嘢。咁而呢個係咪通常啲義工都會嘗試去跟進呢個問題咧？呢個就如果可以跟進到嘅，都會即係keep 住同個主人聯絡，因為其實就算係領養咗之後，咁我哋都希望話知道隻貓嘅近況係點樣啊，究竟健唔健康啊，生活得愉唔愉快啊，咁同即係好同個主人相處得如何咁樣，咁其實即係當朋友咁樣傾偈啦。明白。咁亦都會即係中間亦都可能會問一問即係帶咗隻貓去絕育未啊咁樣。咁樣嘅。其實阿 Sammy， 我有個比較無知嘅問題啊，希望你解答一下。其實呢啲流浪貓做領養咁樣，咁點解要求領養者係絕育咧？將啲流浪貓或者流浪狗之類。因為其實呢一個絕育的話，一來啦，我當因為狗嗰方面咧，我唔係太熟，咁我講翻貓嗰方面先啦。咁貓嗰方面咧，其實咧你當隻貓發情嗰陣時咧，咁佢其實會周圍屙尿，咁同埋即係會夜晚叫春啦咁樣。咁其實咧就算係對自己嘅主人，即係譬如話你夜晚叫成晚，你自己都瞓唔到覺啦，係咪先？係啦，咁佢同埋會即係周圍屙尿霸地盤，咁就即係其實呢個即
在於主人嚟講，對主人都係一個唔方便嘅，即係如果你唔帶佢絕育的話。係咁如果在於貓嚟講咧，咁你好多時你隻貓絕育咗之後，咁佢其實對佢本身個健康或者個壽命，亦都係有即係有呢個正面嘅影響噶嘛。即係根據呢個即係獸醫嘅即係醫學報告講過。係。喂，我又想問下，譬如假設啦，如果你哋確定咗個領養人啦，俾佢哋領養咗隻貓之後係 OK 啦，咁但係譬如你跟進嘅過程之中，發現呢個領養人佢違反咗嗰啲領養貓嘅條件，咁你哋有咩辦法去對付佢哋咧？或者你有冇遇過呢啲狀況？其實係有㗎，係啊。咁其實嗱，或者以我以前即係知道嘅一個例子嚟講啦，咁其實咁我哋基本上咧，咁如果我哋義工去做一個家訪嘅時候咧，咁我哋一定咧要第一就係一定要安裝窗網先，咁以防即係啲貓墮樓嘅。咁曾經咧，我知道一個例子就係話即係做家訪嗰時咧，咁佢啲窗網全部都係裝得非常之好嘅，冇問題。咁就到咗接貓，即係嗱，基本上就譬如話做完個家訪，譬如話都有2-3個時間，就之後先通知翻話你個家訪係咪即係 pass，即係通唔通過嘅。咁之後先至再接貓。咁但係咧接咗貓之後咧，第二日我哋就發覺佢已經將啲窗網拆晒，同埋接咗貓翻去，第二日隻貓就跌咗落街死咗啦。係啦。但係裝嗰啲網唔係其實應該好麻煩，同埋都要錢噶嘛？點解裝咗又會拆咁奇怪嘅？係啦，咁有啲人咧就可能就真係為咗通個家訪，咁就喺義工面前，即係叫做話上去家訪之前裝晒嘅就話我已經裝咗窗網啦。咁當佢 pass 咗之後咧，咁佢就即係可能有時即係啲人覺得裝咗啲網唔美觀啊，或者係即係好似感覺上好似即係坐監咁樣，做咩我間屋係人住，做咩搞到好似成個監獄咁樣咧？咁佢就可能會將啲網就拆翻晒落嚟，係啦。喂，咁但係佢拆網呢一個我真係第一次聽有咁嘅情況，即係我以為真係裝咗嘅話，佢又真係擺明係呃緊嗰啲義工，然之後攞隻貓之後就由佢喺屋企。係啦，呢個佢純粹就係話，即係純粹諗住係過咗個家訪先算，係啦。喂，咁但係咧，其實呢個貓 cafe 呢單嘢咧，都係有類似咁嘅情況。佢本身佢都本身唔係響嗰間 cafe 嗰度嘅，佢本身係喺屋企啊嘛個地址。咁跟住，然後我睇翻啲相啦，嗱我自己冇上去啊，我自己即係講清楚先啦。但係我睇佢啲相咧，佢嗰間貓 cafe 係冇貓網喎，冇窗網嘅喎。佢係純粹啲玻璃窗嘅啫喎，我睇啲相啊。呢個就好難斟酌，因為佢我有時佢呢啲咧，即係所謂 cafe咧，可能亦都係佢嗰啲窗唔知係咪緊窗啦，亦都唔知佢可能佢啲窗就即係長期開啦，或者係啦，咁就呢個就好難透過1-2張相就即係判定佢嗰啲窗會唔會開嘅。咁但係當然會即係亦都唔排除佢會即係冇裝窗網，但係會開窗嘅情況嘅。唔係，我諗咧，藉住呢一件事咧，係即係需要再去話翻俾即係聽眾同埋大家聽咧。唔好以為做動物直察嘅話，就係即係就咁去講下，叫大家領養啊成。因為其實淨係譬如淨係搞個領養日。領養日嗰個嘅，譬如你係點樣接啲貓翻嚟啊？點樣去教到啲嘅流浪貓？咁跟住然之後，後尾仲要領養之後，後尾仲要係保障到佢哋係即係生活得好嘅話，其實唔係咁簡單嘅事嚟。你淨係睇呢一單貓 cafe 呢一單嘢就知啦。即係呢間叫流浪貓社啊嘛，流浪貓公館，流浪貓公館啊嘛，呢間公館係啦。喂，淨係呢一單嘢嘅話，你見到有已經係有幾個爭論喺度咯。嗱，我自己咁睇嘅，你話領養啲貓翻嚟擺喺自己個 cafe 嗰度，咁係唔係話即係用貓做生財工具？呢個我覺得係可以有商榷嘅。譬如果你真係台灣嗰個做法嘅話，你係有一個你個嗰個公館係真係。直情係同啲嘅，譬如可能係貓嘅組織或者一啲嘅即係叫幫手去捕捉嗰啲嘅 NGO， 咁你用你自己個地方係俾啲客人去領養嘅，咁呢個係一回事。咁但係而家明顯今次嘅就係佢係第一樣嘢就係違反咗即係之前嗰個口頭承諾啦。咁但係更加誇張嘅佢係由佢喺嗰度生噶嘛。係。咁跟住然之後佢仲要係回應嘅就係話佢係話等佢生多啲嘅話喺嗰度可以咩話？佢嗰個講法係
俾啲人係多啲接觸到嗰啲嘅貓啊？定還是咁有好多人同佢哋玩。等佢係啊，等多啲人同佢哋玩啊！係喂，冇即係錯同埋啊，你講。係啊，咪同埋呢個我覺得我認為即係類似呢啲貓咖啡咧，亦都有一個問題就係話，你一間咖啡你係可以做幾耐咧？譬如話當你2年一個租約完咗之後，我唔再做啦，你啲貓係咪有翻咁大嘅地方俾佢生活咧？咁你啲貓之後嘅去向係會點樣咧？即係究竟係你自己真係可以 keep 得翻晒啲貓啊，定係你又會即係將佢哋放翻喺條街度流浪啦？定係還是送俾人咧？完全唔知道嘅。咪呢個亦都係點解通常譬如我哋係講緊嗰個家訪係睇下你究竟係鋪頭定還是屋企嘅兩，即係你都有一個考慮啦。你鋪頭嘅話點知你喺度做幾耐啫？咁相信喺佢呢間 cafe 都應該即係我自己黑心少少啊，都未必長㗎啦，即係咁講。而家個 page 散咗啦。佢而家話有係放咗盤去頂啊嘛。係咩？係啊，有個消息傳出就係話佢已經放咗盤去頂啊。頂咁如果係真係頂得出嘅，咁唔知到時啲貓係會係一個咩嘅狀況？哇！咁啊製造流浪貓喎。即係呢個咧，其實即係本身件事咧，即係除咗本身佢嗰個人試圖義工啦，即係我哋頭先 Sammy 都講過，其實有啲咁嘅狀況喺度。咁其實同埋你嗰種咁嘅態度咧，係真係令人好憤怒喎。我想問下，其實即係咧Sammy 即係譬如熱血貓民做依啲動物關於保護動物嘅義工啦，咁其實其他組織都有接觸過噶嘛。其實係咪好多時會受呢啲咁嘅無謂氣嘅咧？呢啲咁樣嘅其實係會嘅，因為好多時出邊啲人都唔明白呢個義工咧，就真係一個義務嘅工作。佢係以為係一份正職嚟嘅。即係佢哋譬如喺咩情況底下，佢哋即係會講啲咩説話，其實係好離譜嘅。喺你哋義工嘅睇法嚟講，或者個誤會好大嘅。好離譜！哇，真係突然間要咁樣。喂，我聽過喎，係我聽過，因為我自己咧之前領養我睇，即係而家細隻啲狗咧，咁我哋周圍去睇噶嘛。有啲友咧去睇咧，去領養啦，咁人哋要問佢住幾多啊？屋企幾大啊？成咧，跟住之後後尾咧嗰個人回應就話：嚇，你而家睇我唔起啊？我屋企幾千尺㗎。哇！唔係啊！養隻唐，跟住之後養隻唐狗啫，養隻唐狗唔使問咁多嘢係嘛？哇，嗰啲喎。我知道有一種人領養嘅心態就係覺得，喂，我而家我去領養喎，喂，我唔領養你隻貓咪仲慘。我幫緊你。係我幫緊你喎。係啦，我而家打救緊呢啲動物，係啦，你就應該你唔應該問，即係仲要即係留難我咁多，即係仲要搞咁多條款啊，或者係咁多規限啊咁樣。唔係，我諗最有啲心態係咁樣嘅。我覺得有時最難受嘅就係話你，當然我會覺得，譬如領養者都會睇下嗰隻貓合唔合眼緣嘅，OK，或者個狗合唔合眼緣嘅。咁但係有啲係擺明係揀嗰啲咧。即係好似當你係寵物店咁樣，喂，呢隻貓隻耳咁樣接落嚟嘅，有冇啲咩品種嘅貓啊咁樣？即係嗰啲係好多時都會有啲即係打算領養嘅就會問有冇啲咩種啊咁，但係亦都好老實講，你名種嘅亦都唔會真係有咁多喺條街度流浪，亦都我哋可以救得即係喺條街度救到咁多名種嘅隻貓咯。要隻英短嘅咁樣咯。有冇接耳貓？俾隻接耳我唔該。咁其實我想問下，即係嗱，譬如你會認為即係你做咗熱血貓民咁耐咧，又亦都去做過啲家訪嗰樣。嗱，我相信接觸過唔少想領養動物嘅人。你會認為佢哋乜嘢心態會比較健康啲啦？我好少用呢個字眼，或者而家比較正確啲啦。你會希望嗰啲領養動物嘅人係一個咩心態？應該係乜嘢心態？應該嗱，其實咧我哋都希望即係所有嘅領養者咧都當呢一個即係譬如話，喂斷咗 Sammy 喂 Sammy 唔緊要啊，我講到最精彩嗰度，最精彩度你斷咗，喂。打多次啊！而家即刻打翻俾 Sammy 喺你打電話之際咧，我中間夾雜咧，哇！屌阿安德烈、阿曾宇安喺度話佢反對絕育喎，話咧呢個絕育嗰啲嘅政策有違上帝嘅創造。黐撚線啊！你唔好用安全島啊你！
正如我都唔想評論。唔係我嚟打下間打下岔啫。唔係因為其實依個問題我係好想問，因為其實即係我自己本身咧，老實講我就唔會去領養動物嘅，因為我知道我個人咧個責任心實在太差啦，所以我唔會即係我負擔唔起呢個責任。係啊，但係我知道好多笨柒人咧係唔會有呢個警覺嘅，即係佢唔知自己其實好多個缺點心態咧係未必適合。去養動物，咁就變咗三分鐘。係咯，所以其實好想阿 Sammy 去講下呢樣嘢。而家商傑係揾唔到 Sammy 而家。喂，賣一賣個廣告先啦。提一翻大家咧，咁咧呢一個嚟緊啊，熱血貓文咧就會喺呢個5月22號咧，就係晏晝嘅1點至到5點半，就會喺呢個黃洋達嘅九龍東地區辦事處啦。地點即係康寧道嘅117號康寧大樓嘅閣樓，康寧大樓。即係公園對面，你會見到黃洋達個樣嘅招牌嘅。係，好似有佢。係有佢個樣，係有。咁啊就係一個嘅貓貓嘅領養日啦。咁希望大家就能夠即係多多去支持啦，因為即係大家都知道嘅就係話關於嗰個嘅領養啊，同埋呢一系列嘅 OK 啊，翻嚟啊，係啦。咁啊，喂 Sammy， 係聽翻啦。喂，你頭先講咩啊？講埋你嗰個關於領養人應該係乜嘢心態咧？咁樣嚇，咁其實我諗我哋。即係一般嘅義工咧，都希望可以領養者帶咗隻貓翻屋企之後，都係當佢係一個嘅家中嘅一位成員咁樣看待。係啦，就真係唔係話純粹係寵物，因為好老實講，你每一個人一生人可能有好多個朋友，但係一隻寵物一生之中就只係即係唯一嘅即係得一個主人就係你啦。冇錯，係啦。喂，呢個講法，我老婆都成日掛喺後邊嘅喎。佢嘅意思就係話，你可能你一生裡面你可以有好多隻嘅動物或者呢個寵物啦，但係其實你養嗰隻狗嗰隻貓咧，佢一世得你一個嘅啫喎。係啊，呢個成日掛喺後邊。係咯。嚇，因為其實呢個我亦都係有個體會啦，就係之前亦都係收過一啲即係被真係主人棄養嘅貓啦。佢即係嚟到嚟到俾人棄養咗之後咧，咁佢真係因為掛住個主人，佢唔肯食嘢，直至到即係等自己餓死為止。係啦，咁其實真係如果你話佢一旦隻貓認定咗你係主人嘅，當你真係話唔要佢嘅時候，其實對佢嘅心理嘅創傷亦都係會非常之大嘅。係啦，咁所以我哋亦都希望每一個即係領養者領養之前，亦都考慮清楚，究竟你係咪可以照顧呢隻貓一生一世？係啦。好，咁我哋好多謝阿 Sammy 啦，今日接受我哋嘅訪問咧，就係關於呢一個嘅即係嗰個流浪貓嘅公館啊，呢一件事呢單其實即係我諗係雲裏邊其中一單爆嘅，其中一單嘅就純粹係一單。唔係，如果你睇嗰啲貓貓狗狗 group 咧，間唔中就有呢啲咁嘅撲街領養者㗎。係啊，好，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熱血貓文嘅嚟緊5月22號就喺黃洋達嘅地區辦事處嘅一個領養日啦，貓貓領養日啦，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休息一陣，第4節翻嚟講呢一個好重要嘅話題，就係關於字典嘅。拜拜 Sammy， 拜拜。拜拜。好，唔該晒，拜拜。